如果你得一日喺澳門，你要食啲咩？今日嚟介紹一間我珍藏好耐嘅餐廳，佢係一間隱藏喺澳門民生區入邊嘅西餐，就係呢間 J。終於有一間鋪頭嘅名我係識讀嘅，平時叫佢嘅外賣多，今次難得嚟現場食，有啲似網友見面，少少緊張。好彩冇俾人照片，環境睇落都唔錯。首先係呢個三文魚沙律，第一次見過三文魚唔係煙三文魚，整體食落去都幾夾嘅，個醬嘅味都幾清新。呢兜嘅菜夠我一個星期蔬菜攝取量。跟住係呢個羊架，佢呢間嘅羊架係真係有啲水準，個肉夠嫩同埋好夠肉味。有時候整肉就係咁簡單，唔使搞咁多飛機。呢批黑色嘅嘢係薄荷啫喱，我想講你就咁睇係冇可能見到佢，不過加埋佢係真係完全唔同嘅感覺。個薄荷味係會喺你個口入邊炸開，跟住係呢個鰻魚飯，我哋切開個蛋先，逼晒，原來係鰻魚蛋。其實你兜嘅重點係飯唔係鰻魚。我哋嚟睇下我個 friend 點評價。佢食落去有啲似重口味嘅醋飯，再加上醃青瓜同埋呢個黑色唔知咩醋，好容易令人忍唔住一啖接住一啖咁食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呢間嘢嘅水準都好唔錯。重點係我覺得佢嘅價錢喺西餐嚟講真係幾平，啱晒平時冇嘢做去過下口癮。不過記住 book 咗先會好啲。That's it for today. See ya.